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，我哋依家喺廣州塔，咁有觀眾咧就話想帶檳城嘅朋友嚟珠江爬梯。今日咧我就推薦呢條廣州夜遊路線俾你啊，Go！呢度係地鐵 APM 線廣州塔站 A 出口，咁旁邊咧就係廣州塔啦。燈塔咧係要收錢嘅喎，價格就睇呢個圖，100蚊呢個價咧係依家嘅活動，時不時都會搞優惠嘅。正常上433米平台係要150蚊㗎。上最高嘅450米平台咧係要228蚊，咁最下邊嗰兩個咧係有得坐埋摩天輪或者跳樓機嘅價格，已經包埋咗上450米平台嘅費用啦。咁有微信嘅就微信預約咯，冇咪現場買票咯，現場買票都可以嘅，一般咧都唔會賣晒。實在擔心就可以提前去攜程買票啦，買完登記好護照之後就會有個驗證碼。之後去人工窗口或者取票機度攞票就得啦。所以提前買票嘅好處咧就係節約排隊時間。呢個咧就唔係廣告嚟嘅，其實喺國內我覺得用攜程係比較好嘅，因為訂好房之後咧，如果俾店家取消訂單，你係可以揾攜程傾賠償㗎，揾一間更加好嘅酒店。一般2倍以內嘅價格咧，攜程都會同意嘅，因為如果嚴格按電商法嚟執行咧，係要賠3倍㗎。但係其他美團嗰啲咧就唔會咁爽快啦，就得攜程會好快咁樣幫你解決問題。其實都唔係話貪佢可以升級酒店嘅，就係旅遊途中俾人取消訂單，會好耽誤行程咯，又影響埋心情。有啲賠償可以開心啲啊嘛。而且呢個係法律規定嘅，所以咧我就比較中意用攜程，有保障。不過再次申明，呢個真係唔係廣告，我咧係教緊觀眾你哋點樣揾攜程笨。我諗俾攜程聽到想拉我又黑名單多啲咯。呢個咧就售票處啦，左邊咧就人工窗口，而右邊咧就係自助取票機啦。地圖呢度咧就標得比較清晰啦，可以睇到各種票嘅價格、遊玩嘅路線，有啲咩餐廳、洗手間啊，或者係其他公共設施。廣州塔嘅1樓咧都有儲物櫃，咁咧就可以寄存行李啦。分咗大中細價，分別係5蚊、3蚊同埋2蚊1個鐘。最大嘅格咧可以放27寸嘅行李箱。廣州塔上面咧就有3間餐廳，咁上去食飯咧係唔使買門票嘅。套餐價格咧大概係咁，因為風景好啊，所以價格咧都唔會平㗎。出咗嚟廣州塔之後，喺廣州塔前面沿住呢條路行。過2條馬路，過完馬路之後，左邊好多人呢度咧係有軌電車廣州塔站，咁我哋陣間再翻嚟介紹佢。我哋前面睇咗日落先啦，啱好日落啊！大概行咗100零米就會嚟到海心橋啦。咁依家只要唔係節假日，都係唔使預約嘅。而如果節假日咧，用護照、港澳通行證都係可以預約嘅。喺微信度搜索海心橋，點擊海心橋預約就可以啦。如果未預約滿嘅話咧，現場都可以預約嘅。咁喺海心橋上面影廣州塔咧係好靚㗎。而海心橋嘅另外一邊咧就係二沙島啦。咁二沙島咧我都拍攝過一期，食咗二沙1號，光景都幾靚㗎，出品都唔錯。有興趣嘅可以睇翻呢期。咁行過咗海心橋咧，去到二沙島之後，右邊仲有一條小橋嘅，係可以去到海心沙。海心沙嘅西區碼頭咧都係影廣州塔嘅好位置。如果唔想去爬梯，就可以行一行二沙島或者海心沙啦。雖然呢排咧冷暴雨就冇嚟到，變咗黃色高溫警報，不過而家行喺海心橋上面咧都係舒服過夏天好多嘅，所以日常咧都有唔少人嚟睇日落㗎。但係又唔到於話好逼人嘅。順路嘅話，建議過嚟睇睇，真係好靚㗎個日落，有種寫意嘅感覺。廣州塔或者海心橋都係睇日落唔錯嘅位置。而廣州塔上邊咧就夜景更加好睇。依家介紹完，我哋就去坐有軌電車啦。Go！呢個就係有軌電車啦，一車咧得4節，全車有窗，可以睇外邊嘅風景。有軌電車咧係收夜晚10點鐘嘅，而爬梯係開到凌晨㗎，所以玩完咗廣州塔之後再過去就啱啱好啦。翻到嚟有軌電車廣州塔站。6.9咧就可以無限次坐啦。地鐵1日卡咧亦都可以坐有軌電車嘅，建議卡咧就唔可以坐㗎。沿途都有呢個購票提示。
亦都可以入嚟買票嘅。紙幣同硬幣都係收㗎。有羊城通嘅話，只要 D1D 卡就可以㗎啦。呢個就站台啦，好靚㗎，綠草如茵，沿途都係呢種大草坪啊。係駛到呢度之後咧，往返咁樣開翻過嚟嘅。咁喺廣州塔有軌電車站，坐海珠有軌電車1號線，只需要2蚊雞坐3個站就可以去到帕梯。沿途咧仲可以睇到珠江夜景。咁喺呢度上車咧係空車廂嘅，所以基本上只要手快係會有位坐㗎。冇位嘅話，時間又唔夠，可以等下一部車嘅。10零分鐘好快嘅啫。呢個就珠江夜景啦。呢邊新城區咧就全部都係玻璃幕牆，就整得好睇啲，好他條咁樣睇景，好舒服㗎。再晏啲咧，對面啲樓開晒燈，仲靚啲添啊！不過咧都係唔夠珠江夜遊嘅船靠近江面嘅。不過優勢咧就係呢度玻璃會抹得好乾淨。珠江夜遊嘅船咧就唔保證部部都抹得咁乾淨，睇到咁高清嘅夜景。另外一種嘅珠江夜遊方法咯，有少少距離，超廣角，入得大橋好靚，而且坐一次咁樣嘅有軌電車咧，好平啊，先至2蚊雞，6個9可以任坐添，中意睇嘅來回拆佢幾次。沿途錄得太好啦！每個站都會播報嘅，普通話、粵語、英文，冇掛睇景喎，要記得落車先得喎。呢邊咧叫做珠江新城，就唔同我哋老城區呢邊嘅樓咧高大威猛，玻璃幕牆為主。但係呢邊嘅綠化咧就唔夠我哋老城區好，主要就體現下咩叫新城區咯。現代感滿滿，科技感好足。過到嚟呢度有個紅色嘅框嘅，呢度好有工業園區感覺咧。呢度咧就我哋嘅目的地啦。目的地爬梯，擺到好多小朋友嘅畫喺度。依家有便利店啦、食肆啦、遊樂場啦，就喺有軌電車站嘅旁邊。呢間咧係我哋要食嘅店，賀店肥蝦、東北燒蝦。我入去開餐啦。東北烤肉店，木台木凳為主，但係座位一啲都唔逼仄咯喎。佢總店咧係響東北瀋陽嘅，越嚟越紅之後咧就全國都有分店啦。夜晚係仲會有駐唱㗎，之後咧就會有啲嘈，坐外面或者房咧就會靜一啲，不過又冇咗嗰種氛圍感喎。有軌電車嘅距離真係2步路嘅啫，喺外邊嘅座位咧就望住有軌電車㗎啦。幾過癮㗎，我覺得，而且佢裝修得唔差，佈置得又幾好，配備嘅物件咧又夠晒齊全。我去東北食咧，都冇食到一間咁熱鬧、咁乾淨企理嘅燒烤店嘅，比較粗獷嗰邊。呢邊係比較精緻嘅。再俾你哋睇一睇單價，呢肉串大概都係幾蚊雞一串，呢一粉份嘅菜式咧就20幾蚊，大嘅呢菜式咧就百幾蚊。種類好多嘅，見唔見到隔離嗰個欄目非常之多嘢嘅。東北串串，好食的菜，下酒菜、蔬菜、主食、飲料，哇！一大排都係飲料啊！但係咁多飲料之中咧，最有趣嘅係呢個自製飲料啊！呢搖搖樂，咩渣女粉啊、渣男綠、波波茶啊、檸檬茶。一杯嘢飲咧就要22蚊，如果單點嚟講咧係偏貴嘅，所以建議咧就使用套餐。之後咧睇下仲有啲咩想加，再另外咁加咯，咁樣就會抵食啲。數碼睇菜單亦都係美團上面有套餐嘅，套餐咧呢度先134個半，包含咗唔少嘢㗎，有麻辣燙、有雞架、牛舌啊、魷魚酥啊、豆皮啊，2個人應該食得飽㗎啦，唔夠再加咯。飲品先到，呢個咧就渣女粉啦，呢個咧係葡萄波波茶。咁咧嚟到之後，首先撳好個蓋，之後保證搖勻，之後等佢平靜一啲就可以開蓋啦，就可以飲咯。水蜜桃味嘅，香精味唔重，出品都可以。咁我哋試埋另一個葡萄波波茶一樣。
未玩過調酒嘅可以玩一玩啦，反正都唔含酒精嘅，好健康啊！入邊係有原粒嘅葡萄肉嘅喎，去咗皮嘅。中意有口感嘅話，呢款就會啱啲，兩杯都唔會話太過甜，出品都可以，對得住價錢。當然係指套餐價啦，原價嘅話係有少少貴。桂花番茄呢個咧就前菜，呢度上菜咧到時比較有順序嘅，唔會亂上。先上前菜，再上烤肉，咁有擺盤嘅，睇上去幾靚下。等我試下味道先。呢咁精緻嘅菜式咧，講真，我東北嗰時反而冇留意喎，我淨係食肉咋。可能我因為太關注個肉啦。試下咩味嘅？酸酸甜甜，番茄好爽喎！我揀嘅肉茄又幾好用喎，幾好食。新鮮嘅番茄味，而且俾咗好多桂花蜜。咁桂花蜜咧都有桂花味嘅，雖然唔濃郁，但係對得住個價錢咯。有時轉換下口味幾好玩㗎。啱食咗前菜，主菜就嚟啦！我嘅肉有牛舌啦、嫩牛肉啦、豆皮同埋羊肉串。咁我要嘅係唔辣，你睇睇呢肉嘅質地得唔得啦？都可以㗎，唔會太細串嘅，有厚度。覺得嫩牛肉又真係夠嫩喎，仲有好濃郁嘅孜然香味，都係東北燒烤。咁我就接住試嘅係羊肉串，俾你睇幾大串。一上嚟咧就食咗係爽啊，熱辣辣咁樣，好惹味啊！有少少羊味嘅，但唔至於到羊騷味，所以都係好食嘅，依然都係有汁水，肉質唔錯，都係連鎖店，出品係可以嘅，比較有保證。之後咧就嚟大串肉嘅牛舌啦，咁我就開餐啦，好大嚿牛舌啊，同埋一大塊菇啊，豪氣萬千嘅食法。雖然大嚿肉，但係牛舌我覺得有少少騷味嘅，所以我食埋個菇先。菇有幾爽啊！而且呢種烤過嘅菇咧就比較有勁度，魷魚鬚都嚟埋咯。魷魚鬚咧唔要辣嘅情況下就有好多醬汁啦。聞到魷魚嘅香味嘅，試埋個味道先。咁多醬汁係偏鹹咗少少嘅，都唔算太差，用嘅貨都可以。食完肉就到食素㗎啦，烤腐皮，好薄嘅啫，一塊就。好有味道，落嘅調味料好多，你睇全部都係芝，好有東北 feel 啊！呢種咧就唔同我哋嘅南方腐皮，呢種腐皮咧就比較有韌性嘅，好襟咬，幾過癮嘅。而且佢咧係比較吸收到調味料嘅味道，所以食起身咧係比較重口味㗎。邊食咧就邊上菜，已經全部到齊咗啦。呢個咧係烤雞架，有肉食㗎，唔係淨得骨嘅。直川夜市都有間烤雞架好出名㗎。呢個咧係酸菜小包，保證餵得飽你。而呢個咧，因為要咗唔辣，所以大家應該睇唔出佢係咩啦。其實佢係麻辣燙，好有屋企滾菜湯嘅感覺咧。不過我屋企菜湯滾得比較好睇，咁我就開餐啦。呢度咁大台咧，就134個半啦。你話抵唔抵食啊？嗱，食唔食得飽？應該可以嘅。酸菜小包俾你睇睇先，有少少黐子咯，做得唔夠我哋精緻。又真係幾酸下喎！呢個酸菜酸得非常之明顯，包皮咧就唔厚，而且比較柔軟，餡料好多嘅。咁呢份套餐咧，暫時睇落去係抵食嘅，起碼肯定餵得飽你。之後嚟試一試呢個清湯寡水嘅麻辣燙啦，有菇啦，有藕片，有豆湯，有蔬菜，同埋有好多嘅金針菇啊！我煮食嘅品個賣相真係比較差嚇，我試下個味道。由最可以吸汁嘅豆湯開始，唔要辣係差咗少少賣相，但食咧係好食㗎。叫麻辣燙又真係確實麻㗎喎，有嗰種花椒香味啊，唔係話落嗰種花椒汁啊，人哋真係有落花椒㗎，麻麻地咁樣幾好食啊！而且俾嘅料真係好足好多，咁大盤食完落去啊，小伙伴都要扶場添啊！今晚嘅主食有啲多啊嚇，佢真係驚我食唔飽咁樣喎。嚟食我嘅肉量擔當雞架，直川夜市嘅雞架咧就好食啦，唔知呢度嘅出品得唔得啦嗱？份量唔細㗎，都有成10幾嚿㗎，有味道，好香脆，有少少烤排骨嗰種感覺添。不過呢隻係雞肉嚟嘅，而且價格係比烤排骨平好多喎。
我要嘅係唔辣，唔辣嘅後果咧就係、哇，竟然食到粵式燒烤嘅感覺啊！佢放咗蜜糖嚟烤㗎，仲有好濃烈嘅芝麻香味啊！雞架咧個骨頭炸得比較脆嘅，牙口好嘅話咧可以連骨一齊炸埋佢，有滋有味啊！再飲翻2杯小酒，咁咪啱晒咯。百幾蚊唔算貴嘅，你睇我哋食咗咁多餐啦，人均50蚊嘅店咧，大部分都係咁噶啦。所以喺度食翻餐東北菜咧，唔會話好離譜嘅。當然去到本地咧係會更加抵一啲嘅，但係冇呢間店裝修得咁好，亦都冇駐唱歌手，冇咁好玩嘅。一分錢一分貨，咁嚟到廣州咧可以試埋其他地方嘅口味。如果你冇時間嘅話，可以一次過試勻，咁就方便唔少啦。咁因為大部分嘅歌咧都係有版權警示嘅，就唔俾大家睇啦。上幾張圖俾大家感受下氣氛啦。駐場歌手咧係會一張張台咁登記客人想聽咩歌嘅，仲會邀請客人合唱。佢唱咗咁多首歌咧，就聽一首冇版權警示咋。好唔好聽呢？中意唱歌嘅話，你亦都可以親自落場噶。兩位小哥哥咧好襟玩嘅。然之後揾咗個8點啊，就係麻辣燙入邊嘅午餐肉咧係唔好食嘅，秘魯午餐肉，其他都冇問題嘅。個麻度我好中意。今餐咧就一共消費咗個套餐134蚊，非常之好玩又好食嘅一餐嘅。雖然唔會食到歪聲出嚟，但係你睇呢間店啦，係真係好旺㗎，唔係網紅店嗰種旺，而係真係受附近街坊嘅歡迎嘅。好多係家長帶咗小朋友過嚟食嘅，所以出品咧係有保證，只不過唔會話一聲咁犀利啫。而如果中意熱鬧嘅話，呢間店就好好玩啦，特別係夜晚過嚟有駐唱氛圍感滿滿的，你仲可以載埋佢一齊唱歌喎，真係好好玩㗎。但係如果比較中意安靜嘅話，可能就要避開呢間店啦，因為實在太過熱鬧啦，全程都咁熱鬧。依家食飽有力啦，我哋就逛一逛谷。咁仲係分咗 A、B、C、D 4個區嘅。靠近豬啤博物館嘅咧係 A 區，而靠近廣報大廈嘅咧就係 D 區。我哋而家行緊嘅呢個方向咧就係 D 區方向啦。軌電車站咧係向中間嘅，所以其實坐電車嘅話咧就最方便嘅，唔使行咁遠啊嘛。咁影片嘅最後咧，我哋仲會帶大家去最近嘅地鐵站嘅。呢間咧都係好受歡迎㗎，你睇幾多人入去就知啦。呢度嘅餐廳咧，大部分都以西餐為主，意大利啊、法國餐咯。呢啲咧我都唔會推薦大家食嘅。每一間餐廳咧都氣氛感滿滿啊。喺呢邊咧食飯可能會貴，但係飲酒咧就一定會平，因為一揸揸嗰啲啤酒咧賣到好平㗎。主要就係吸引入去食飯嘅。以前成片都係珠江啤酒廠嘅範圍，咁後嚟咧先改做藝術區、酒吧街。依家咧就最受00後歡迎嘅地方，而且可以睇到好多靚女啊！咁除咗睇靚女之外咧，仲可以睇到呢啲工業風嘅建築，都係嗰陣時剩翻低嘅各種儲水塔啊、儲糧塔啊。因為以前係啤酒廠，仲有小市集添，不過小市集咧就比較冷清啦。有唐畫啦、蝴蝶標本、手繪、塔羅牌。就算星巴克都有駐唱嗎？咁好歌喉嘅，我帶大家上去睇一睇啊！喺呢剩翻低嘅工業建築之中咧，都有唔少嘅餐廳酒吧嘅。不過呢啲餐廳酒吧咧就冷清好多。我哋咧就翻啱啱嗰邊度睇啦，過嚟影相就好有感覺嘅。我哋而家係喺呢度嘅，即係成個園區嘅盡頭啦，所以陣間咧係會行去 A 區嘅。啱先落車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啦，就成個園區嘅中間，係咪好方便咧？去左去右都唔使行好遠。我哋去 A 區就係珠江英博啤酒博物館。睇完地圖我哋出發啦，去揾小姐姐啦。行到 D 區盡頭咧係日線光景啊，利德大橋依然都係咁靚。依家就上到咗2樓啦，俾你睇一睇。2樓一開頭咧係全部都係餐廳嚟嘅，係滿人㗎，好熱鬧。話係必到打卡點嘅觀眾咧，其實係咪為咗過嚟及女㗎？但係如果觀眾想嚟見識一下廣州夜文化嘅話咧，我更加建議嘅係睇完咗廣州塔之後再過嚟
咁廣州嘅夜文化咧就含蓄好多嘅，唔會好似香港咁奔放，主要就過嚟食下嘢咯，傾下偈，吹吹水，冇咁多勁歌熱舞嘅。以前出名嘅酒吧街咧，大部分就已經沒落咗。中間呢度有洗手間，亦都見到我哋啱啱嗰個紅色嘅鋼架，即係有軌電車嘅位置。因為今日工作日，雖然臨近假期，但係都揾唔到性感小姐姐啊！呢個就衫面比較多啦。行上咗一個台階，我哋已經嚟到咗3樓，呢度可以清晰咁睇到廣州塔啊！呢個就成個夜景感覺啦，正唔正咧？而且呢度好少人，行起身好舒服㗎，吹住風真係正㗎，慢慢行慢慢傾偈嗰種感覺啊，唔係話嗰啲好亂啊，或者係好熱鬧嘅夜場嗰種 feel 咯。廣州真係含蓄好多㗎。以前流行嘅夜場咧就已經沒落咗啦，而家最紅嘅就係爬梯。呢間餐廳嘅光景咧好正喎，所以江邊位咧係坐滿晒人㗎。咁好多外國人咧都會中意過嚟逛呢度嘅。如果諗住喺呢啲地方度睇煙花嘅話咧，係要提前 book 位嘅，臨時過嚟係冇可能㗎。不過今年嘅煙花會喺邊度放都未知數咧。哇！有個靚女小姐姐啦，睇下仲有啲咩寫燒烤店、食 pizza 嘅。各位靚女小姐姐進去了。年輕人嘅世界，觀眾你係咪想睇呢啲咧？因為今日工作日係少啲嘅，我覺得真係唔錯啊！比遊樂場仲要安靜啊！我去個長隆都熱鬧過呢度啊，幾好啊！咁樣拍下拖或者二人世界，誒仲有足球場添喎，大人細路都喺度踢緊波啊，非常健康嘅感覺。哇！講乜夜景踢波又真係正喎，係咪好掂？所以圍觀嘅呢啲台凳咧都好受歡迎。而外邊咧，臨江邊呢邊咧又係一排嘅小酒吧，每一間小酒吧嘅江景位咧都係坐滿人嘅。呢邊咧大部分都係西餐，呢邊嘅粵菜出品咧唔係比較一般，就係太過貴啦，所以咧都唔係太推薦嘅。唔一定要食正餐嘅，過嚟輕輕鬆鬆行一轉都舒服㗎。而且本身就一線江景，行厭咗園區咧，可以出去江邊度吹吹風。平台呢度咧就只可以通過樓梯上落，腿腳唔好嘅話，就冇計啦。而家仲未揾到我可愛嘅小姐姐嘅。呢度除咗有好多餐飲店之外咧，仲有啲夾公仔店啦、便利店、茶檔。呢間江景碼頭餐吧咧都唔錯嘅。咁我哋而家睇完咗平台，就準備落翻1樓啦。咦，小姐姐係咪呢種咧？一抽髮絲跟住佢喎。因為呢個景咧確實好睇嘅，正在起緊嘅建築同埋已經起好咗嘅玻璃幕牆，要學得幾過癮。沿途全部都係塗鴉牆啊！因為呢種塗鴉咧就係比較隨意嘅嗰種字體塗鴉啫，唔似得北京路嗰種係精心設計過嘅。除咗平台上面有咁多嘢食之外，足球場斜對面嘅呢棟高樓咧，入邊都有唔少嘅餐廳嘅。有意大利菜啦、順德菜、潮汕菜，咁呢個區域咧以前係米倉嚟嘅，而家咧就完全認唔出咯，煥發咗新嘅魅力。我而家就睇完咗平台啦，落翻去1樓。依家由足球場旁邊嘅台階落去1樓，呢條樓梯咧都有好多塗鴉㗎。咁我哋再向前行一行，邊睇塗鴉牆邊去地鐵站啦。塗鴉咧就以文字塗鴉為主，有啲可愛嘅公仔咯。但唔似得北京路嗰啲精心設計過，臨時嘅啫。後邊座建築起緊，而喺左邊嘅咧就磨碟沙隧道啦。我哋繼續向前行，真係有好多塗鴉，延綿住成條街都係啊！前面仲有座7彩嘅樓，隔離咧仲有餐廳播嘅勁歌熱舞，行喺度咧有江風，好舒服啊！行過咗塗鴉牆之後，呢座7彩嘅建築咧就係珠江煙博啤酒博物館。咁其實咧就係珠江啤酒博物館，裡面有介紹珠江啤酒嘅歷史、啤酒嘅製作過程。以前咧係淨得入邊可以買到珠啤嘅原漿嘅，依家咧就有好多地方都可以買到啦。不過門票咧就有啲貴，50蚊一個人。逢週1到週5開放，週末閉館。博物館旁邊嘅呢條路咧叫做海州路，咁沿住呢條路一直行落去，大概仲有500米左右啦，就會去到地鐵8號線磨碟沙站 H 出口。呢條路咧沿途都見得到廣州塔嘅，
不過呢條路咧就真係有啲荒，只能睇一睇隔離啲摩登大樓，壯一壯膽咯。景係唔差嘅，荒係真係荒嘅。可能 CBD 都係咁啊，唔似得老城區咁樣比較有煙火氣，太現代啦。不過新樓咧係幾靚嘅，特別夜晚着咗燈之後。咁我哋繼續沿住呢條路行，就可以去到地鐵8號線摩碟沙站 H 出口。終於行到過嚟啦，都係有少少距離㗎，所以如果玩得比較夜嘅話咧，就建議直接打車走啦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。將個視頻想睇地道粵菜嘅話，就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